龍樹菩薩曾經苦修嘅時候，佢心中只有佛法，僅有嘅家當就只有一隻裝水同埋裝飯嘅缽。有一位皇后，佢非常崇敬龍樹菩薩，佢特定用黃金去打造咗一隻金缽，準備送俾龍樹。當龍樹去皇宮托缽嘅時候，皇后就對佢講：我想要你嘅一樣嘢啊！龍樹話：我只係個修行人，身無餘物，你想要啲乜嘢呢？皇后就話：我想要你呢一隻缽。龍樹話：可以啊，請你攞去啦。皇后就攞出隻金缽，佢話：我願意將呢一隻缽嚟同你交換，請你接受我嘅缽。龍樹話：冇問題，我用乜嘢缽都得嘅。咁龍樹就坦然咁接受咗個金缽啦。咁佢就托住呢個金缽，就朝住佢自己駐足嘅破廟往回走啦。咁喺呢個時候，有一個賊就悄悄咁盯上咗龍樹菩薩。佢睇到咗嗰有個金光閃閃嘅缽，邪念就生起。佢決定將個缽偷過嚟。個賊就跟住龍樹，佢睇住龍樹走入咗一間只剩翻牆壁而冇屋頂嘅廢棄寮房。咁個賊就喺個窗出邊喺度諗：好，等佢食飽咗瞓啦，咁我就可以落手。龍樹食完啦，跟住就將個缽向個賊所在嘅窗一掉，就掉咗出去。個賊簡直係無法相信，佢唔知點樣好。佢覺得呢個乜嘢人嚟㗎？食飽就即刻將咁珍貴嘅缽掉咗出嚟，仲好似毫無價值咁嘅，而且仲啱啱好掉咗喺我面前。佢就非常好奇啦，佢就起身想去問龍樹。佢問：我可以入嚟嗎？龍樹就話：我為咗引你入嚟，我只有將個缽掉咗出嚟，你入嚟啦。嗰個缽係你噶啦。我窮到一無所有，我只有呢一個金缽。我都知道我冇辦法將佢保留得好耐，因為我需要瞓覺，所以就有人會偷偷咁將佢拎走。你既然已經唔嫌麻煩，一路跟到嚟呢度，咁就請你唔好拒絕我嘅禮物，收咗佢啦。個賊就話：你真係一個怪人啊！你唔知道呢個缽有幾珍貴嘅咩？龍樹話：自從領悟咗自性之後，其餘嘅一切都係一文不值啦。嗰個賊就望住龍樹，佢問：乜嘢係自性啊？竟然連金缽都冇辦法俾，請你將自性當做禮物送俾我啦。龍樹就話：好啊。嗰個賊話：真係嘅，我只係一個賊喎。咁龍樹就話：其實有邊一個人唔係賊呢？我哋每一個人都係光溜溜咁嚟到呢個世界，然後就從好多嘅人哋嗰度獲得好多各種嘅嘢。其實每一個人都係賊。龍樹繼續講：你想要自性咩？咁好，你只要答應我，你偷嘢嘅時候要保持覺知、覺察、觀照。如果喪失咗觀照，咁你就唔好偷。就係只有呢一個咁簡單嘅原則啫。個賊就話：咁太容易啦。龍樹話：係咩？咁好啦，我就會一直都會係喺呢度嘅。你如果有乜嘢問題，你就嚟呢度揾我啦。個賊就按照住龍樹所講嘅，佢嘗試咗2個星期，佢發現竟然係世界上最難嘅事。如果想偷嘢，佢就要失去覺知。當有覺知嘅時候，偷竊嘅慾望就會消失。到最後，佢就兩手空空咁
嚟到揾龍樹啦。佢話：我嘅生活俾你搞亂晒啦，而家我冇辦法偷嘢啦。龍樹話：問題唔係喺我嗰度，你如果仲想去重操舊業嘅話，咁你就將覺知忘記佢啦。個賊就話：唔得，嗰啲嘅覺知覺悟嘅片刻實在太寶貴啦，我呢一輩子都未試過咁自在、安詳、寧靜、喜樂，即使係整個王國嘅財富都比唔上。我而家知道你所謂嘅領悟自性啦。